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姊妹。咁今集呢個視頻咧係嚟到咗我哋嘅融創海灣半島啦，同大家分享一個兩房單位86個方廈。咁呢個格局咧同我之前影嗰種兩房單位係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呢套單位咧佢係一個客廳嘅開間係做得好大啦，有5米嘅一個闊度嚇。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嘅位置係位於我哋 A8呢一度嘅端頭位置。咁今日都係落咗幾日大雨之後嘅第2日啦。咁天氣係非常之靚，我哋可以睇一睇而家露台睇出去一個景觀啦。因為佢係一個低樓層，咁我哋呢一邊咧都可以聽到呢個海浪聲啦。呢套單位佢係一個正南朝向嚟嘅，所以我哋成個呢個園區嘅景觀啦，同埋外海嘅景觀都可以睇到，而且可以睇到我哋融創嘅一個燈塔嚇。咁呢度一個轉角位置都可以睇到我哋呢邊。就係西南邊嘅呢個遠景嘅視野，所以喺呢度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佢露台咧都有差唔多5.8米嘅呢個開間咧，因為佢一個轉角位置啦，所以我哋呢個景觀係270度嘅。咁我哋又嚟睇一睇個客廳啊。客廳呢度咧，佢成個開間係有5米咁闊嘅喎，因為同我哋之前嗰種單位係有少少唔同，因為之前嗰種單位咧係主人房喺呢邊嘅，佢同埋我哋呢個客廳係一半一半咁隔開住嚟嘅，但係呢一邊咧佢景觀係讓到咗俾我哋呢個客廳嘅呢個位置嚇，我哋從呢個門口開始睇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佢係2部 lift 8火呢個設計嚇。咁大門口就係我哋 lift 口一過嚟咧，就到咗我哋呢套單位啦。佢入門口仲有一個入戶花園喺呢度嘅。咁打開咗門之後都係非常之斜方啦。咁其實咧都建議我哋如果買咗之後啦，呢個門都可以拆咗佢啦，單單保留翻我哋呢一道門就得嘅啦，因為唔需要2道門嚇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唔需要封窗都得嘅，咁成個單位都係非常之斜風嘅。左手邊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，關咗個門先，有啲風大嚇。咁呢一個廚房咧，佢業主都冇咩去用過，因為當時佢收咗樓即係租俾酒店做成嗰個酒店前台嘅，所以佢呢個廚房係冇用過嘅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面板係保養得幾唔錯，只不過咧佢入邊呢啲叫咩隔板啦，就比較舊少少啦，可以到時換咗佢啦。我哋睇一睇佢入邊呢啲櫃桶啊，就有少少污糟啦，同埋呢個星盤咧可以換咗佢，因為佢係比較舊少少啦。咁我哋過嚟呢一邊咧，佢係一個洗手台呢個位置。咁洗手台呢度咧都係唔係幾好啦，都需要換咗佢。呢度有少少爛咗嘅，同埋呢個鏡櫃咧都係需要自己去換咗佢啊。咁再過嚟就係我哋衛生間呢個位置啦，佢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，同埋咧佢係有個明窗嘅，所以呢個衛生間嘅話，佢光線都係幾唔錯嘅。咁呢一邊係我哋呢個熱水器嘅位置，然後佢嘅馬桶嘅話，我哋買咗之後都係需要自己換咗佢啦。咁再過嚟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呢個位置啦，呢一間房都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海景啦，朝南向呢個景觀嚇。咁可以放一張大概係1.5米或者係1.3米嘅床，或者咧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榻榻米嗰種都係 OK 嘅，做翻個衣櫃喺呢邊。咁呢個房間佢係冇呢個空調嘅。再過嚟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間呢個位置啦。咁主人間呢一度嘅話，佢兩邊嘅一個衣櫃，再過嚟呢一邊兩邊嘅衣櫃係做好咗嘅。當時開發商呢種交房標準啦，同埋呢個床墊咧比較佢用咗嘅，所以呢個床墊都需要搬咗佢啦。同埋佢主人間呢度係有個空調呢邊嘅。兩邊嘅一個採光啦，所以主人間呢度一個通風同埋採光其實都係幾唔錯嘅。咁直接過嚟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主人間如果我哋長途安喺呢邊嘅話，咁其實都可以睇到我哋東南面呢邊嘅一個海景嘅。咁呢一套房咧，佢格局就同我哋之前影嗰種兩房單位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如果你想要呢種
大客廳嘅話，咁呢一套單位其實都係好唔錯啦，因為佢係一個轉角位置嚟嘅，同埋咧佢係 A8呢邊嘅朝向係好正嘅正南嘅一個朝向啦，咁成個景觀都係幾唔錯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咧現示住一個放盤價係328000，去滿咗2年紅盤在手嘅，隨時都可以交易啦，係一個吉屋嚟嘅，咁係空房啦。如果你想要自己去設計呢種裝修嘅話，咁呢一套單位其實係好唔錯嘅，就需要換翻呢一啲洗手盆啦，同埋我哋仲有2個地方我哋需要去睇一睇啦。就係佢廚房上邊呢度呢個吊頂咧，佢有少少裂開呢個現象嘅，需要修補翻呢種唔係漏水吓，同埋呢一邊呢個衛生間呢度係有2罅呢種裂縫嘅，就係當時佢係叫咩啊？吊頂呢個位置係裂開咗嘅，需要自己去修補翻啦。咁呢一個成本修補嘅成本其實唔會話好大啦，佢唔係漏水呢個情況下。咁其實其他位置嘅話都係幾新淨嘅，我哋買翻啲家私電器就得嘅啦。咁我哋呢一套房咧，86個方2房1廳1衛呢個格局已經全部睇完啦。咁如果你對我哋融創呢邊一個2房感興趣嘅話，咁呢一套空房咧都可以值得過嚟睇一睇，因為佢景觀啦同埋呢個朝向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同埋咧喺融創呢邊生活好多觀眾朋友會問啦，就係呢邊方唔方便啦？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咧，佢係位於我哋十里銀灘就比較邊呢個位置啦。咁而家係通咗我哋呢個春進通啦，喺我哋呢個單位嘅樓下咧，咁小區大門口呢度就可以坐翻我哋呢個春進通啦，去到我哋3期嗰邊都係可以嘅，5蚊1人啦，就可以接駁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，或者咧你上去買菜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融創自己咧都係有通咗呢個免費嘅巴士，可以俾到我哋業主去搭翻嘅，去高鐵站啦，或者咧去到我哋3期嗰邊啦。咁呢個就佢班次就比較少啦。譬如我哋去3期嘅話，一日咧有2班車，去到高鐵站嘅話都係2班車，提前去預定就得嘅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後邊仲有一個黃埔國村啦，咁入邊咧係有呢個我哋自己本地嘅呢啲居民啦，喺呢邊開緊嘅呢啲商業嚇。咁如果你買翻肉菜啦，或者生果啦，或者你想要去食呢個早餐啦、晚餐啦，或者係宵夜，都係屋企已經係有咗嘅。我哋落樓行幾分鐘就可以到嗰邊嘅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再多啲嘅呢個商業咧，就需要坐翻我哋呢個春進通去到我哋3期嗰邊，或者咧自己買翻個電車啦，就成個呢個海岸線去兜風都係比較方便嘅吓。咁我哋呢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加多呢邊嘅一個詳細嘅資料啦，都可以掃我上邊呢個 QR code 啦，WhatsApp 或者係微信都可以聯繫到我嘅。咁我哋下一集視頻再見，拜拜。